一路戳一路轉，一路戳一路轉，一路戳一路轉，暈未？暈未啊？暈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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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3、2、1開始。今日介紹嘅就係呢個哈魯維嘅服飾。係啦，咁啊，每年一度嘅萬聖節哈魯維咧就嚟下個月就出現啦。咁啊，海洋公園嘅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咧就買一張飛咧，就將會去海洋公園咧參加呢個全城哈魯維喎，到時會介紹俾大家。哈魯維喎，到時會介紹俾大家。咁啊 ，Kenson 諗嚟諗去啦，媽咪幫佢諗咗當日嘅服飾係咩咧？就噔噔噔噔。我自己揀嘅。自己揀嘅，就係呢個咧恐龍嘅裝扮。我都識嘅，呢個就係紅色。咁咧，我揀咗。你唔好以為咧，你唔好以為佢咧，到時真係帶隻恐龍出去喎。係。其實咧係假嘅。其實係假嘅喎，望落去好似帶個恐龍啦。係啊。呢隻啊？呢隻。呢隻。好啦，咁啊，開出嚟睇下咩東東啦呢個。東東。呢件衫，到時你會着咧，唔知嗰日有冇人去咧，咁啊認得 Kenson 哥着住呢件衫咧，就當嚟打聲招呼啦。開先。開。真啊！嘟！哇！呢張紙。教你，插電嘅喎要，點解嘅？咁啊！我哋有冇電啊？我哋入2粒4A 電嘅喎，唔係2A 電喎，4粒。係啦。係啦，着咗睇咩？衫。好啦，咁啊件衫咧打開，啱啱你着嘅，好似好大，好似有嚿嘢，好似好大件。有嚿橙色嘅嘢。唔知啊，依嚿咯。係咯，打開件衫先。嗱，呢頂帽咧就係呢頂帽啦。哇！有隻腳啊！龍珠衫嚟㗎，你呢件。你個頭。你個頭啦，跟住點做咧？咦？呢隻角嚟嘅，呢隻我就係咁樣嘅。係啦。咁咧，睇先，可唔可以唔拆咗呢嚿嘢先㗎？好重喎呢嚿嘢，咁咪好煩，成日揸住呢嚿嘢係咪？係嘛？煩啫。好啦，咁啊，好啦，要着啦，穿落去，我叫咗助手過嚟幫你着啦，而家。啊。我幫你入呢度啊。啊，伸隻腳入去。點啊？係啊，咁樣啦。係啊。點啊？我隻腳。個腳板位。我隻腳而家唔喺呢度啊。點啊？到時要準備着鞋㗎要。係。係啦。哇！你好犀利，有助手幫你換衫。呢個圈係做咩㗎？呢個圈。啊。手咧，喂。咦？唔係，嗱。我隻手就係隻腳。係會咁㗎？係啊，着上。咩啊？跟住係咪充氣啊？呢個喂，着上嚟先啊！你幫我着。太細件喺度係咪啊？係啦，冇面。唔好。一索住。鎖住先。但係你隻手咪揸唔到嘢？呢度啊。呢度有個窿嚟做咩啊？好鬆，你喺裏邊突晒出嚟嘅。做咩啊？太細件啦，好似。嗰個唔係插手嘅，插隻手唔係插手喎。啫。剪先啦。呢個腳喺呢度。伸咗落去先啦。嗰個窿度喎。窿咧，呢邊有冇窿㗎？冇窿喎。咦？身冇喎，去到呢個褲位嘅啫喎。上身你要自己着件衫喎要。跟住你。如果你呢件衫啱晒啦。拉住隻馬。跟住點風係？跟住點沖？要吹風咯，吹氣入去咯。嗰個機。咁啊，而家咧，我要咧將呢部機咧入電，睇下點玩。咁我究竟係點樣開咧？係擺翻我嗰個窿度啊！好緊張。我窿喺度啊！喂，我吹啦，喂，睇住啊！吹啊！
冇乜風咁嘅。啊，呢度喎啲風，哇，哇，好犀利喎！好嘅我啦插落去，啊，冷氣機都得喎呢個。係咯，我嚟做其他嘢都得喎。重咯，但係呢嚿嘢有冇袋啊？喺入邊。有一掛住噶嘛，係嘛？啊！對，喂，漲緊啦，漲緊啦，漲漲緊啦！漲！睇下個龍頭。喂，唔係呢條啊，呢條。按下。按啦。係咪隻腳個下頭個漲唔漲啊？漲唔漲啊？對啊。好搞笑喎！你戴埋頂帽，你去邊啊？好肥啊！你諗。跟住要諗呢嚿嘢。喂，轉身過嚟，轉身我呢邊，係啦，行到啦。我冇隻腳行向姐姐嗰邊。係啊！得意啊！好笑啊！坐㗎。係啊，開始着。啊，出嚟呢邊，後尾有個慢慢行。尖角位，必殺絕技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知唔知呢個嘢咧？其實咧，呢隻腳係假嘅，腍嘅。其實你隻腳喺邊度咧？嘟嘟，呢度。係啦，咁啊，好玩啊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好，騎住轉圈。好笑。哇！萬聖節真係嚇親人喎！嗱，呢個真係係啊。嘢啊！超級無敵。哇！撞死我！收電線隊嚟嘅喎，呢個係咪啊？係啊。嘟。Let it go。係。呢個燙住。我妹妹又打扮咗啦！係。哇！拆樓啊！呢隻恐龍拆樓啊！Hello 啊 Hello。哦，騎馬拎住個馬，唔係騎馬，恐龍轉圈。咩啊？下次。向後。好低先試下喎。好低。好低先。啊，淋咗咯！咦，又漲翻啦！服務㗎，吹咗未啊？係啊，出發！向前。乜劍啦？菜刀。屠龍爪。哇！天啊！用煙棍。好。玩得唔得㗎？跳唔跳到㗎？跳到。我就腳望咗先，好犀利啊！好唔好玩啊？好玩。好啦，今日介紹呢個嗱，到時我哋咧萬聖節去海洋公園咧就會着呢套衫㗎啦，大家見到我哋咧就同我哋 say hi 啦。今日介紹呢個萬聖節裝束恐龍 pat pat，哇，係咁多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拜拜。